今主日的宣道經文取自約翰一書3章16至18節。16節，基督為我們捨命，我們從此就知道何為愛。我們也當為弟兄捨命。凡有世上財物的，看見弟兄缺乏，就關閉了惻隱的心。上帝的愛怎能住在他裏面呢？孩子們啊，我們相愛，不要只在言語或舌頭上，仲要以行為和真誠表現出嚟。這是上帝的話語。今主日的宣道題目：真愛見行動。有請賓星蒂牧師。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上帝，我哋已經宣讀你嘅聖言，此刻我哋求你打開我哋嘅心，賜給我哋一顆謙卑受教嘅心嚟聆聽，讓願你嘅話語更新我哋嘅生命。奉耶穌嘅名祈禱，阿門。弟兄姊妹，今日咧，我哋繼續我哋約翰一書嘅講題嘅信息啊。呢幾個禮拜我哋都係集中思考。今朝我哋係睇約翰一書第3章16到18節。呢段經文咧有一個主題啊。呢個主題咧，其實喺我哋教會裏邊咧係經常講啊，日日講啊，咁但係咧，雖然係咁但係唔表示我哋對呢個主題熟悉嘅。我認為係非常之值得我哋去反省呢個愛呢一個嘅主題。其實唔單止喺教會，就算喺我哋嘅社會裏邊，我哋都經常聽到歌曲裏邊唱講到愛啦，我哋喺廣告裏邊都睇到愛啊，喺社交嘅媒體喺網絡上咧都睇到好多關於愛嘅一啲符號啊。咁大家都好似好着重愛呢一回事啦。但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到，其實講愛越多嘅時候咧，你發覺其實人與人之間咧嘅關係反而係越嚟越疏遠嘅。喺我哋覺得睇到而家越嚟越多嘅家庭好多嘅爭執咁朋友之間嘅關係疏遠社會冷漠啦。咁我哋人與人之間嘅信任咧就變得越嚟越稀薄啦。咁我哋就會問呢個問題，究竟我哋點解會變成咁呢？係咪因為我哋對愛呢個嘅理解咧有啲嘅偏差？我諗今日好多人咧誤解咗愛嗬，有啲人認為咧愛就係一種嘅感覺有冇 feel 我已經對你冇 feel 啊，冇感覺啊。有啲人咧認為咧，愛其實就係交換交易你愛我，我先至愛你，我哋交換啦因為你有啲條件，你嘅條件滿足咗我，咁我就愛你啊。如果你係靚仔咁我就愛你啦。如果你樣衰，咁就唔使啦。即係而家好多時候，我哋都係處喺呢一種嘅情況啊。但係我哋而家從聖經嘅角度嚟睇呢個愛嘅時候咧，你發現到唔係咁樣噶愛喺聖經裏邊，我哋睇約翰一書，我就知道講到愛嘅時候係一種無條件嘅一種嘅行動唔係單單講到冇 feel 嘅問題，係一種嘅行動。所以可能因為我哋對愛嘅呢個認識有啲偏差咧，可能就係呢個原因咧。導致到我哋對人與人之間缺乏一種嘅安全感啦，冇真誠啊，甚至喺教會裏邊，我哋時常都會面對彼此之間嘅關懷同埋愛咧，遠遠唔夠。
所以愛呢個概念咧，唔單止係話當然愛涉及到感受啊，但係唔單止係涉及呢種感受，我哋嘅情緒嘅問題，也都涉及到我哋信仰嘅核心啊。因為聖經告訴我哋話神是愛嘛，神是愛，我哋係從愛而生出嚟嘅，所以呢個係我哋信仰一個非常之核心嘅一個概念，就係愛。我哋從神而嚟，神係是愛，咁我哋一定去繼承咗某一啲程度嘅愛嘅特性，以至去影響到我哋點樣同人對待他人啊。如果冇愛嘅話咧，你會覺得到我哋嘅信仰就缺乏咗一種嘅能力啊。點解我哋有能力咧？係因為通常就係我哋背後有一種愛嘅力量咧。你睇阿媽好攰嘅時候，點解阿媽繼續去喺家庭裏邊付出咧？唔係唔攰喎，係好攰啊。點解佢會繼續咁做啊？因為心中有愛，有愛你就有力量。所以你有咗力量咧，你就有侍奉嘅對象，就有一啲嘅方向。所以你從呢個角度嚟睇咧，其實愛係喺我哋嘅信仰嘅裏邊係非常之重要嘅。雖然如此咧，我哋講到愛嘅時候咧，愛情時不時就有面對一種嘅愛被扭曲嘅問題啊。愛扭曲點扭曲咧？比如話我為咗因為咗愛，可能你哋聽新聞咧，又聽到有啲人為咗愛咧，佢做一啲犯法嘅事因為愛咧殺人啊所以呢種嘅愛咧，其實係一種扭曲嘅愛啊。比如父母之間父母對仔女咧，有時話我就係為咗你好呢提出咁就好過度嘅去干預你嘅仔女嘅生活咧，整到好大嘅傷害。所以從呢個角度嚟睇，愛咧呢種扭曲嘅情況咧，我哋退一步嚟睇呢個社會上呢一種嘅缺乏愛啊，對愛嘅扭曲嘅理解咧，愛啊冇上帝嘅層面咧，呢啲等等啦，都係非常之現實又好嚴重嘅問題。所以我哋值得我哋今日一齊嚟思考呢一個問題，呢個主題。所以今日我哋嘅講道主題咧，就係真愛見行動。就唔單止係我哋神要我哋知道上帝幾愛我哋咧，同時咧上帝係呼召我哋去活出呢一個愛啊。如果我哋只係講愛咧，冇實際嘅行動咧，咁我哋就唔能夠反映出神嘅心意。因為神就係愛。喺愛生出我哋，但係我哋反而冇愛咧，又冇行動咧，咁我哋就辜負咗上帝嘅心意啦吓。所以今日我哋睇約翰一書第3章16到18節嘅時候咧，我哋會從3個方面咧嚟去睇思考反省呢個主題呢個。PowerPoint next slide 對，所以呢3個方面咧，第一點咧，我哋喺約翰一書裏邊第一個主題，我哋睇就係認識愛嘅源頭啊。第二咧，我哋去睇建立愛嘅心態，就係學習點樣捨己啦。咁第3點咧，我哋就一定根據呢段嘅經文咧嚟反省點樣實踐愛嘅行動。好，係真理咧，同埋具體嘅行動咧，點樣嚟彼此嘅相愛？呢3個部分咧係環環相扣嘅。從認識
到改變心態咧，從改變心態到去實踐咧，咁幫助我哋去實踐呢個愛嘅吩咐。咁咧，我哋呢一篇信息咧，就希望呼籲大家，我哋面對一個屬靈嘅挑戰，就係上帝要我哋去愛我哋，點樣佢回應呢一個邀請咁啊。所以當我哋講到愛嘅時候咧，我哋諗起乜嘢咧？所以喺呢個社會裏邊咧，我哋可能會諗起一啲溫柔嘅情緒啦，感動嘅場面啦，一係一啲浪漫關係咁甜蜜嘅片刻啦。但係聖經俾我哋一個完全唔同嘅起點。我哋睇約翰一書第3章16節咧，佢話主為我哋捨命，我哋從此就知道何為愛。所以呢一句咧，我哋睇到愛唔係一種嘅感覺，唔係透過講座啦，唔係透過世間嘅哲學去理解愛啊。上帝係透過一個行動嚟告訴我哋，嚟定義乜嘢係愛，唔係得個講字噶。耶穌唔係等我哋變得可愛啦，佢先至愛我哋。我哋喺我哋唔可愛嘅時候，佢已經係愛我哋噶啦。佢唔係等到我哋回頭，你回頭啦，我先愛你，唔係噶。我哋好蒙塞嘅時候咧，佢已經愛我哋。我哋拒絕佢嘅時候，佢就係咁樣嘅無條件嘅咁愛我哋。所以羅馬書第5章咧，佢就話基督喺我哋做罪人嘅時候咧，就已經為我哋受死啦。佢對我哋嘅愛咧，就顯明出嚟啦。所以我哋睇到世間嘅愛咧係有條件嘅，你對我好，我先至對你好。但係主耶穌嘅愛咧係冇條件嘅。就算你唔配，佢都係選擇咁樣嘅愛你。佢唔係等你願意回轉，佢先至愛你。佢唔係噶，你未回轉，你抵擋佢嘅時候咧，佢已經愛你，佢伸手邀請你接受佢嘅愛，接受佢嘅幫助。經文裏邊講主為我哋捨命，呢個係一個事實，係歷史嘅事實，唔係一個故事。因為喺歷史上我哋知道耶穌點樣俾人鞭打，俾人羞辱，俾釘喺十字架流出寶血，呢個係一個歷史嘅事實。所以佢願意放下天上嘅榮耀，選行一條充滿了痛苦孤單嘅路，目的就係要救贖我哋，叫我哋得到永生，與神同埋和好。所以喺現實中有啲人咧，佢成日拍拖嘅時候咧，中意講我愛你啊，但係當對方又需要到照顧啦，一係對方失去咗吸引力嘅時候咧，佢嘅愛就變淡咗，甚至就會離開。但係耶穌唔係咁樣，耶穌係冇條件願意承擔，堅持到底，毫無保留。呢個係耶穌俾我哋睇到嘅愛。所以我哋喺十字架睇到愛，但係呢個愛係點樣嗰種愛咧？我哋睇到十字架，我哋睇到神聖嘅彰顯。我哋嘗試嚟睇神嘅角度嚟了解愛嘅時候咧，十字架係一個好清楚嘅，顯示出耶穌是愛呢一個本性。所以耶穌唔係因為我哋值得愛，佢喺十字架流血嘅時候係因為佢係就係愛，佢所做嘅嘢，佢所說嘅話，全部都係出自於愛。
反而我哋睇到我哋有啲時候講話嘅時候唔係出自愛，係出自我哋嘅憤怒，出自我哋嘅恨。但係耶穌唔係，佢嘅行動，佢講嘅話完全係出自愛，因為聖經話神是愛。喺十字架我哋唔單止睇到神聖愛嘅流露，我哋睇到愛係建基於真理㗎。因為愛如果冇真理嘅話係好可怕，你可以隨便做犯罪嘅事，用愛嘅名義咧去做，你可以包庇嗰啲罪惡，因為你用愛嘅名義。但係耶穌喺十字架點解要釘喺十字架流血咧？因為耶穌嘅愛係冇回避呢個罪嘅問題。佢知道罪嘅問題需要得到解決，需要面對刑罰，所以呢個愛同埋真理咧係互相扣得好緊嘅。所以愛同埋真理咧唔係排斥嘅，係一齊嘅。所以呢一點係俾我哋睇到，愛唔係一種對罪惡嘅縱容。我愛你你隨便點都得啦，唔係咁嘅。我愛你，我對你希望你係用神嘅真理嚟活出你嘅生命，唔係放縱你。因為我愛你，你隨便咁點都得，唔係咁嘅。我上帝嘅愛，十字架嘅愛，俾我哋睇到耶穌付出罪嘅代價咧，就係證明咗愛需要喺真理嘅基礎上邊咁樣嘅活出嚟嘅。另外一方面咧，愛係有一種嘅方向嘅，因為我愛耶穌嘅愛咧係喺十字架顯明出嚟嘅，表示話佢嘅愛係一種有拯救，神主要係有一種拯救改變你嘅生命，賜給你新生命，又要祝福你，俾你變好嘅呢一個嘅層面嘅。換句話說就係話，上帝十字架嘅愛咧係有一個方向，呢一個方向咧就係幫助我哋嘅生命，將我哋嘅新嘅生命咧活咗出嚟，可以活得更加精彩，更加美好，更加嘅豐盛。所以十字架嘅愛係有一個方向，幫助你往一個方向更加好嘅方向嘅，唔係越嚟越差，越嚟越衰敗，係越嚟越好，越嚟越豐盛。所以我哋喺十字架裏邊，我哋睇到神嘅本性愛嘅流露，我哋睇到呢個愛同埋真理嘅關係，我哋也睇到呢個愛嘅一種嘅方向。愛需要以神為源頭，如果你嘅愛冇神嘅源頭咧，你嘅愛必然會變偏差，冇能力噶。所以你喺十字架幫助我哋睇到，愛係需要以神為源頭，愛係需要以真理為這個標準，愛係需要有一個方向，係令我哋嘅生命不斷嘅更新，更加嘅豐盛。呢一點咧係我哋喺十字架上面睇到嘅。所以我哋咁睇咧，十字架就唔係單單係一個宗教嘅畫面啦。耶穌真實流淚流血啦，犧牲咧，記錄咗佢對我哋無條件嘅愛。所以如果我哋真心嘅認識呢份嘅愛咧，你嘅生命就一定會有改變啦。主為你捨命，你唔係俾我哋只係感動一下咧，而係要我哋俾佢愛激勵，學習佢嘅樣式，將愛咧延續落嚟。咁下一段咧，我哋要一齊思考嘅就係，當我哋認識咗主嘅愛、十字架嘅愛之後咧，我哋點樣呢個主點樣嚟幫助我哋？由我哋以往係自我為中心嘅一種情況咧，點樣轉化成為一種
願意為他人捨己嘅呢個方向。所以我哋睇第16節嘅時候咧，係話我哋也當為我哋嘅弟兄捨命捨命。所以呢句經文咧，唔係叫我哋好衝動嘅去做一啲轟轟烈烈嘅大事啊，因為聽到捨命呢件就好似哇好大件事。但係我哋睇呢段經文嘅時候，我哋要理解佢嘅意思唔係表面咁單單咁表面嘅呢個意思，而係提醒我哋，當你真正明白耶穌為你捨命嘅時候咧，你嘅內心自然會產生一種嘅回應，就係俾佢愛激勵到，你就渴望佢愛其他嘅人，願意學習耶穌咁樣嘅捨己。我哋就放下自己嘅利益，自己嘅方便，為咗要祝福，為咗希望睇到對方嘅生命得到更新，更加嘅豐盛，係咁嘅一種嘅呢個神嘅愛喺我哋心裏邊咧產生一種嘅作用。羅馬書第5章裏邊咧，俾我哋睇到，當我哋接受耶穌嘅愛嘅時候咧，耶穌嘅愛就會澆灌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就得到愛嘅能力。以往我哋可能認為自己冇愛嘅能力，但係我哋接受咗主之後咧，羅馬書第5章話，上帝嘅靈嘅愛咧就會澆奠喺我哋嘅心裏邊，以致我哋唔能夠話我哋冇能力去愛啊。但係我哋而家基督徒，我哋會覺得講，我哋點解經歷咗聖靈愛嘅澆奠喺我哋心裏邊，點解我哋冇去做出嚟咧？係因為有啲時候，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壓制咗聖靈喺我哋心中嘅工作啊，唔係我哋冇愛嘅能力，唔係我哋冇愛嘅意願，我哋有愛嘅能力同埋意願。有啲時候我哋心裏邊會聽到好細嘅聲音話你去愛，但係呢個聲音我哋壓制咗聽到有呢個聲音，我哋唔好理啊，唔好嘈啦，我哋壓制咗咧，咁就好可惜啦。因為上帝唔會逼你哋嘅，唔會攞把刀愛，唔會，呢個唔係我哋嘅上帝。我哋嘅上帝咧係會勸勉你，提醒你。但係如果我哋不斷嘅佢壓制呢一個聲音咧，咁我哋嘅生命咧就唔能夠真正就去停喺一個地方，唔會成長。所以我哋知道話到，我哋有聖靈將愛澆奠喺我哋嘅心裏邊嘅時候，我哋就唔好去壓制佢，而係讓呢個愛咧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好自然嘅活出嚟。另外一點，我哋當講到我哋要為他人犧牲捨己嘅時候咧，呢一種嘅捨己嘅精神咧，唔係一次性嘅，唔係好似嗰啲杯咧用咗就抌咗去，一種一次性嘅嘢。呢一種嘅愛係我哋基督徒嘅一種嘅生活嘅方式，係我哋日常嘅生活嘅方式，唔係一次性。牧師咁講等陣我喺樓下做一啲好事，咁就交咗差上帝你睇下，我做呢件事，做完呢件事講其他就唔使啦。唔係咁噶，因為聖靈將愛澆奠喺你嘅心裏邊，你就好似泉源咁將呢個愛不斷嘅咁活出嚟，係你嘅一種嘅生活嘅方式，成為你日常生活嘅方式，唔係一次性嘅。所以你喺呢方面嘅操練咧，需要操練嘅。上帝俾咗你呢個愛，你需要練，越練就越好，越練就越好。就好似上帝俾你有好嘅肌肉，你運動咧，越運動就你嘅肌肉就越發達
係嘛？嗰啲運動員咧就係咁練出嚟噶嘛。所以同樣上帝俾愛俾你哋咧，你就將呢個愛啊不斷嘅操練咧，越操練就越好啊！你就越順，就變成你嘅生活嘅一部分，好自然嘅一部分。你唔好諗住要做好大轟轟烈烈嘅大事，因為呢一種嘅操練咧，你係喺好細嘅事上，好細嘅事上就開始咁樣嘅去操練噶。喺以往你可能成日等人嚟關心你啊，你開始話講從今日起我要學習去主動咁關心人哋呢個係一個起點你關心人係好打個電話一係食個飯都好呢啲係從好細嘅事咧嚟學習嚟操練呢一方面嘅功課所以我哋學習呢個捨己嘅精神嘅時候，我哋唔會覺得好難因為你諗住太大嘅事我哋係做唔嚟嘅，係從好細嘅事開始嚟學習嘅。你可能過去話我好忙而家你話我特別留出一啲時間俾你，我以往咧係話呢啲唔關我事而家你就話講我可以點樣做點樣貢獻呢呢啲都係我哋學習捨己精神嘅從小事開始。所以每一次我哋捨己嘅時候，都係將主嘅愛嘗試嘅活力出嚟。所以下一段咧，我哋一齊嘅思想就係我哋點樣將呢種捨己嘅心咧，化為一種嘅每一日嘅行動咧，就係涉及到實踐嘅方面。所以經文裏邊係點講咧？經文18節裏邊係講小子們啊，你哋相愛。唔好只係用言語用舌頭，而係用行動行為同埋真誠上面表現出嚟。所以好多人會話我為你祈禱呢句話係冇問題嘅，係也係好事我為你祈禱好事冇問題。但係喺呢個過程當中咧，如果你知道對方嘅需要，你又有能力去幫助嘅時候，你又唔願意去幫助嘅時候咧，咁我哋變成話愛呢個變成一個口號一個得個講字，咁就好可惜啦。我哋記得主耶穌講過一個比喻，就係好撒瑪利亞人嘅比喻咯，就係話呢啲宗教領袖咧睇到一個人半死嘅喺路邊，但係睇到冇行動，但係一個好撒瑪利亞人咧睇到咧係用行動去同佢醫治，帶佢去酒店俾佢休息等等。所以你睇到呢種係睇到行過去。所以今日我哋嘅問題係我哋睇到，但係我哋唔願意行過去。我哋同情喺心裏邊，但係我哋冇行動，咁就好可惜啦。有啲人話我睇唔到我唔知邊度有需要各位，如果你心中有愛你就去睇到噶啦。你心中冇愛咧，有需要嘅人坐喺你旁邊咧，你都睇唔到。所以你祈禱話主求你幫助我學習呢一個愛嘅功課。你媽媽啱啱生咗 BB 咧，係好攰噶，但係 BB 瞓喺旁邊有啲動靜咧，媽媽都會醒嘅。雖然媽媽好攰，點解媽媽好攰嘅時候，嬰孩咧有啲動靜咧，媽媽都會醒咧？點解會咁咧？好攰噶喎，因為媽媽心中有愛。你有愛咧，即使係好少嘅動作咧，媽媽都會感受到呢個需要係乜嘢。喺同樣嘅道理，你唔好同我講，我唔知唔知邊度有需要因為你心中冇愛。你心中有愛，你祈禱上帝，上帝必然俾你睇到周圍係好多有需要嘅地方。你有愛你就睇到，你冇愛
你點樣都睇唔到噶。另外一方面，我要思考就係話，頭先講到愛需要有真理為我哋嘅基礎，因為呢度講到行為同埋誠實，你愛涉及到你嘅行為，愛冇錯，你需要有行動，愛嘅行動咧需要有誠實，誠實嘅原文嘅翻譯咧就係真理。如果你睇所有英文嘅翻譯咧，都係用真理呢一個字嚟翻出嚟嘅。換句話說咧，就係我哋嘅愛需要有真理作為一種嘅基礎，愛需要符合真理。愛唔係縱容他人繼續咁犯錯喺犯錯錯誤嘅裏邊。我哋唔會話，因為我怕你受到傷害，我愛你我怕你受到傷害咧。咁你做錯事我都唔敢講，咁呢一種咧就唔係真真正正十字架嘅愛啊，因為十字架嘅愛唔係咁樣嘅。所以我哋要提出嚟嘅時候咧，我哋需要有一種溫柔嘅心一種嘅態度。溫柔當中又需要一種嘅堅定。唔係好驚怕事驚人哋反擊咁就孭喺一邊需要堅定，但係溫柔嘅嚟幫助嚟俾對方睇到佢喺罪嘅裏邊。你個仔女犯錯，你做父母嘅咧，因為講我愛你你點做都好，你想點就點啦。呢種嘅愛就係一種嘅偏差，甚至係一種嘅扭曲嘅。你做父母，你睇到你個仔女犯錯，你仍然咁樣嘅去容許佢繼續咁越行越遠，咁你呢種嘅愛咧，唔係真真正正十字架嘅愛。十字架嘅愛係希望你生命得到更新，你嘅生命更加嘅豐盛，更加嘅討主嘅喜悅。所以我哋頭先有講到，我哋喺行動方面咧，我哋需要學習，需要操練，從好少嘅事咧開始嚟學習呢個愛功課，唔係要轟轟烈烈嘅大事係你好忙嘅時候咧，你學習話講你忙嘅時候，你仍然可以問候一下人哋點樣。你喺好攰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學習去為其他有需要嘅人祈禱。你喺同衝突嘅時候，心情唔係幾好嘅時候，你都可以學習佢去包容呢一啲小事。就算我哋嚟到教會喺聚會嘅時候，我哋都好多機會學習呢個功課嘅。有啲人入咗嚟崇拜嘅時候咧，就眼大大咁睇住對方，喂，大佬，呢個係我個位喎，係咪？你錯咗個位啊！對方就話呢個位有你個名咩？咁對方又話：哎呀，咁大聲講話呢個鐵嘴雞！哎呀，一嚟一往咧，咁就表現唔到我哋嘅愛嘅精神啦。我哋喺平時聚會裏邊都好多少少嘅事咧，可以學習佢愛，去包容呢啲唔係涉及到咩聖經嘅原則、道德嘅問題，就係好少嘅事，我哋讓一步，咁就冇事啦。呢啲就係喺生活裏邊嘅小事活出嚟。比如話喺每個月我哋有呢個生日會，你可能你對某一位弟兄嘅姊妹覺得，哎呀，我對佢係我唔中意係咁嘅人啦睇佢樣衰啊，係唔中意佢。但係生日會你又攞杯咖啡飲杯咖啡啦，呢個係學習佢愛你雖然唔中意佢你又話賓牧師飲杯咖啡啦咁下個禮下一次唔好攞咖啡俾我飲啊！你心裏邊話，哎呀，我忍你好耐啦，我呢個人真係頂唔順但係你為咗你學習愛嘅功課，你呢啲小事你可以做得到
嘗試去突破。我哋唔中意一啲嘅人唔等於你唔愛佢吓。有啲人你唔中意但係冇問題。我哋中意食蘋果，有啲人中意食橙。呢啲係個人嘅偏好冇問題你中意講話嘅人，有啲人中意安靜嘅人，你個人嘅性格都唔同你唔中意一啲人唔係咩問題但係聖經話聖經唔係話你要中意所有人，聖經係話你要愛人愛人就係你，就算你對咗你唔中意嘅人，你都嘗試佢愛佢。愛佢就係佢有需要嘅時候，你都願意幫助佢，你願意捨己呢一種嘅精神。同樣嘅耶穌對一啲嘅法利賽人咧，都係唔中意嘅，佢哋好虛偽，耶穌都唔中意。但係唔等於耶穌唔愛佢哋。所以我哋喺好少嘅事啦，喺日常嘅聚會呢啲，我哋都可以學習噶咁爭取嗰啲機會去學習應用好啦，我哋就馬上要結束啦，就係今日我哋一齊嚟思考呢個真愛見行動呢個主題啦。呢個主題裏邊咧，我哋知道呢個社會而家好多人講愛，但係又好虛假嘅呢個時代咧，神嘅愛提醒我哋話，真愛唔係單單有一種嘅感覺真愛唔係單單一種嘅口號，而係從耶穌基督十字架開始，他為我哋寫明，向我哋展示乜嘢係真愛。所以十字架要以為表示我哋要以耶穌基督嘅愛為本樣，本樣所以當我哋真正認識呢份愛嘅時候，我哋就唔會只顧自己，而係慢慢去學習去捨己嘅精神，去關心我哋周圍嘅人。你唔係淨係講我會為你祈禱，單單咁樣，你會為又係透過一啲少少嘅行動咧，去讓其他嘅人咧感受到呢個主嘅愛。當我哋講主喺我哋中間嘅時候咧，點樣讓人哋感受到主嘅愛咧？係透過我哋喺日常嘅生活裏邊活出愛嘅時候，人哋就感受到原來主就喺我哋中間咁嘅意思啦。因為我哋要知道羅馬書第5章頭先有提到話，上帝透過聖靈咧將愛澆灌喺我哋心裏邊。我哋每個人都有愛嘅能力，我哋每個基督徒都有一種愛嘅意願，聖靈都不斷嘅提醒我哋有呢啲，但係我哋嘅問題係壓制咗佢。巴不得我哋今日學習話，我哋唔好去壓制我哋心裏邊聖靈喺我哋心裏邊嘅感動。當聖靈提醒你需要去愛嘅時候，你就學習，甚至係喺好少嘅事，我哋都可以開始嚟學習呢個功課。巴不得我哋能夠回應上帝嘅呼籲，因為上帝話，如果你哋彼此相愛嘅心，世人就認出你哋係主嘅門徒。求主幫助我哋。而家我請求你大家用1-2分鐘嘅時間嚟祈禱。上帝今朝早同你講一啲話，你用好簡單嘅祈禱話，主啊，我願意你積極嘅嚟回應你嘅呼籲。我哋自己祈禱啦。